水龍珠究竟幾時要翻嚟叉電一次呢？嗱，喺一年之中，我哋得到神明保佑喎。咁啊，年尾梗係要酬謝神恩啦。咁喺整個1月份咧，嗱 Peter Sir 嘅工作室咧，就係咧等你哋上嚟咧呢個還神水龍神。咁啊嚟到嘅咧善信咧，我哋將會有師傅開咗光嘅手繩送俾你喎。嗱，記得快啲預約啦。嗱，好多人會問Peter Sir，你雙手係戴嗰啲唔係水晶嚟嘅喎。嗱，冇錯啦，呢啲係水龍珠。嗱，水龍珠佢唔係水晶嚟嘅，佢同水晶唔同啦，佢係一種聖物。係啊，透過阿師傅呢位咧 Pratnip Khammounnich 阿師傅咧，今年已經94歲啦，佢住喺泰國嘅。我好榮幸啦，同佢好有緣啦。佢嘅水龍珠咧開晒光，灑咗聖水，先至到嚟香港。好啦，俾啲有緣人去請嘅。咁好啦，佢係咪同水晶要去點啊？要擺喺蒸燭嗰度叉電點啊？唔需要嘅。其實佢係一種佛教嘅聖物。嗱，只要咧你耐唔耐咧過下香火。嗱，我哋亦都有呢個水龍神壇喺度嘅。阿師傅交過嚟，佢開咗光。咁咧我哋咧通常咧啲水龍珠咧就會喺個神壇咧就過下香火咁樣咧個能量咧就會得到一個延續啊。因為點解咧？佢呢啲係一個佛教聖物，佢唔同其他啲唔一樣嘅。所以咧，如果你話我應該係點樣處理咧？耐唔耐？係啦，過下香火上住香基本上咧你會受到祝福啦、好運啦，同埋受到師傅嘅加持。